自古以嚟，人類一直都用盡千方百計嘗試去預知未來，而可能大家細個嘅時候都一樣會對自己嘅未來充滿好奇。正所謂快人一步，着衫都冇咁老土。今集我會講一個我自己嘅親身經歷，而呢個經歷就係關於一個到而家我都好後悔玩過嘅遊戲——碟仙。喺故事開始之前，麻煩你撳一撳下面個 like 同埋訂閱呢個 channel。正所謂善有善報，身體好。故事發生喺我西灣河嘅屋企，呢度係我成長嘅地方。由我有記憶開始，我就好感覺到呢個屋企係一間有好多鬼嘅屋。我人生第一次接觸碟仙係喺我大約7歲嘅時候，當時係暑假，趁住我爸爸媽媽去咗旅行，我家姐就請咗10幾個朋友返屋企開 party。天生內向嘅我就全日匿埋咗喺自己房，直到夜晚差唔多12點，我家姐興高采烈咁入嚟我房同我講：喂，出嚟一齊玩啲刺激嘢啊！我見出面廳又冇乜聲，應該唔係叫我出去唱歌跳舞啩，咁我就即管出去睇下啦。一到大廳，見到佢哋20幾個哥哥姐姐已經圍圈坐咗喺地下，正中間放咗一張好大嘅紙，紙上面有一隻平時食飯用開嘅豉油碟。跟住我家姐就揾咗2個哥哥姐姐陪住我，佢哋一路拖住我埋位，一路同我講：唔使驚噶，呢個遊戲叫做碟仙，係請啲遊魂野鬼同我哋傾偈嘅。總之陣間無論發生咩事都好，記住唔好大叫，我哋會喺度陪住你噶啦。就係咁，我就開始睇住佢哋3個咁用中指掂住隻碟，係咁問問題。過程好陰森，但係冇恐怖嘢發生過。只不過我好記得部分佢哋問過嘅問題，後來真係發生咗嘅。例如我家姐問佢將來會做咩職業啦，碟仙就回答4個字：飛機報碟。我哋當時唔明係咩意思嘅，點知後來我家姐真係去咗航空公司做地勤，負責安排飛機升降。而另外仲有一個姐姐就問佢將來嘅男朋友係做咩職業啦，碟仙就回答騎師。佢哋當時可能覺得呢個碟仙係求其答啲嘢敷衍我哋嘅，所以大家就對望大家笑一笑啦。點知後嚟呢個姐姐識咗個男朋友係做 DJ， 即係唱片騎師，最後仲結埋婚，所以真係唔到你唔信。呢一次神奇嘅經歷令我立志喺我大個之後點都要親身試下玩一次碟仙。終於喺我17歲嗰年嘅暑假，我又係趁爸爸媽媽唔喺香港嘅時候，叫咗當時嘅女朋友 Joanne 同埋我一 pair 情侶 best friend Louis 同埋 Judy 同埋佢哋隻狗仔嚟咗我西灣河個屋企，打完牌之後喺嗰晚大約11點開始玩碟仙。我好記得喺我哋開始之前仲好興致勃勃咁講：哇！既然呢個屋企咁多鬼，你估陣間嘅碟仙會唔會就係呢度嘅鬼啦？當時我哋仲未知，我哋即將會闖出大禍。開始之前，我哋講好咗，陣間每次最多只可以3個人玩，因為要留翻1個人喺度，有咩事嘅時候去求救。一開始佢哋3個都係第一次玩，所以一路都以為係我哋其中1個人推隻碟嘅。我記憶中隻碟係行得好快，好有力。我話好有力嘅意思係因為我感覺唔到隻碟係由我哋去推，而係隻碟快到係拉住我哋隻手去行嘅。我哋問咗一輪有關前途啊、拍拖啊、事業啊嗰啲例牌嘢之後，大家似乎熱咗身，問嘅嘢就開始越嚟越大膽。我膽粗粗問咗一個我最想問嘅問題：你係唔係喺度住鬼啊？隻碟喺張紙度行咗個圈，然後就停咗喺是呢個字嗰度。呢一刻個氣氛都認真咗，大家已經冇好似頭先咁嬉皮笑臉。然後 Louis 見既然大家玩得咁認真，就話不如做個實驗啦。由而家開始，每次只可以2個人玩。喺隻碟行緊嘅時候，其中一個就俾個眼神對方，
對方跟住就輕輕將隻手指離開隻碟，咁就可以確定隻碟唔係由我哋去推，而係真係由隻鬼去推。當大家聽到呢個提議嘅時候，唔知點解覺得好興奮。唔識死嘅我更加搶住要由我同 Joanne 開始先。而我可以好肯定咁話俾你聽，當隻碟得返我自己隻手指掂住嘅時候，我真係揾唔到任何藉口去話呢隻碟係由其他人推嘅。呢個 round 我再問碟仙，我最關心嘅問題就係呢個屋企有幾多靈體喺度咧？碟仙好快咁答，很多。然後 Joanne 再問咗一個應該係玩碟仙唔可以問嘅問題。咁你係點死㗎？呢個時候隻碟就好慢好慢咁樣翻返去起點嘅位置，然後就再冇喐過。喺差唔多同一時間，頭先我講過 Judy 帶嚟嗰隻狗仔就突然向住我爸爸媽媽間房好惡咁樣狂吠。隻狗仔仲要係一路吠一路好驚咁樣向後騰。Judy 話呢隻狗仔佢養咗4年，一路都好靜，差唔多從來未聽過佢吠咁滯。所以大家呢一刻都覺得越嚟越唔對路。於是我同 Joanne 就同碟仙講句唔好意思啦，唔該你翻返去原位，然後我哋就決定暫時唔再玩住。經過呢一晚之後，我哋4個人入邊有3個都陸續遇到怪事。首先係 Joanne， 一直都冇夢遊嘅佢，喺嗰晚之後連續3晚一瞓着覺冇幾耐就會夢遊出去客廳，嘗試打開個窗門，好似想擒出去咁樣。好彩佢爸爸呢就好夜瞓，所以3次都可以及時叫醒咗佢，制止佢跳出窗。跟住就到 Louis， 佢係家境比較富裕嘅一個，住嘅係一啲低密度住宅，所以看更嘅叔叔每一個住戶基本上都好熟嘅。有一晚 Louis 返到屋企喺 lobby 等 lift 嘅時候，咁啊循例同看更叔叔打個招呼，點知看更叔叔就同 Louis 講：尋晚嗰個係咪你女朋友仔啊？幾靚女喎。Louis 拗晒頭，因為佢好肯定尋晚係佢自己一個返屋企，而且當時係凌晨1點幾，根本已經冇其他人。但係 Louis 為咗唔想嚇親個看更叔叔，所以就笑一笑講句：係啊係啊，咁就算數。跟住到我自己喺玩完碟仙之後嗰個星期裏邊，基本上係晚晚瞓覺都俾鬼壓，而其中更加有2次喺我全身喐唔到掙扎緊嘅時候，直頭係有把好惡嘅男人聲喺我耳仔邊係咁，唔知呢啲係咪就係鬼食嚟嘅聲呢？佢咕嚕咕嚕咁大約半分鐘，我先掙扎完喐得返。呢2次有聲嘅俾鬼壓嘅經歷，再加埋知道咗 Joanne 同 Louis 都有怪事發生之後，我哋喺一個 uncle 介紹之下，就揾咗一個你可以話佢靈媒，又或者可以話佢係神婆嘅人啦。總之當時我哋幾個小朋友淨係知道闖咗大禍要揾大人幫手。呢個神婆只係問咗我哋3個嘅全名同埋出生年月日，然後黑埋眼一陣，再用好嚴肅嘅眼神打量咗我哋成分鐘，跟住就好似知道晒我哋玩過啲咩咁。佢話我哋問咗靈體一啲唔應該問嘅嘢，令到個靈體好嬲。好在個靈體唔係要攞我哋命，只係想嚇下我哋，所以呢個神婆教我哋買咗啲祭品燒翻俾佢，同埋要我哋一定要好有誠意咁樣同佢道歉。最特別亦都最令我覺得好神奇嘅係，呢個神婆喺我臨走嘅時候語重心長咁同我講：你屋企嘅係家鬼，你只要唔好再撩佢哋就冇事噶啦。但係你記住，千祈唔好再喺屋企玩碟仙呢啲嘢。我哋3個跟足佢嘅吩咐，做晒所有要做嘅嘢。怪事果然真係冇再發生，但係呢次嘅教訓實在太深刻，所以我同自己講，呢一世我都唔會再掂碟仙呢啲嘢。我都奉勸而家聽緊嘅你，有啲嘢真係唔可以玩。如果你都有試過類似嘅經歷，歡迎留言話我知。